啦，唔緊要啊，我拍住㗎。嚟緊啦，而家。佢話咩嚟㗎？佢買先得㗎啦。係咯，佢而家係咁拍都唔知佢咩事而家。傻㗎嘛啲人。唔知咩事？講笑啦！你唔知咩事？你個女啊揈書包啊揈嚟揈去啊，你唔教啊？係咯，就因為人哋揈書包，你就要拍片咯。揾人嚟教咯，再咪揾差人嚟教咯，咁巴閉俾佢睇下佢個樣啦。做咩啫？佢驚咩啫？我冇驚啊，我驚我就唔係企喺鏡頭面前啦。公平公義，咩事啊？依家到先，我知我名。我而家報警啊！咩事啊？依家？拍片好勁，我都拍緊啦。超拍咯，公個地方我拍咯。有閉路電視長期喺度嘅一直。O K 咪好咯，咪睇住你指住人嚟鬧咯，咁巴閉啊！以為自己好高嘛，企你自己咁近。係啊，兇埋你啊，兇人啦，咪兇人咯，你咪兇咯。啊，唔好同佢嘈啦。係咯，點樣傾啊嘛？恐嚇咯，即管嚟咯，恐嚇咯，兇人咯。小姐係咪一齊㗎？嚟啊！傾下。嚟啊！唔緊要，我哋唔會。唔緊要，我哋一齊。唔係嘅停，我係話呢邊傾啫，我哋有啲就影，但係我哋嗰邊傾好冇？係啊，我拍電視嘅，放心，我哋。識影你啊？唔識影你啊？啊，小姐或者你等下先好冇？等下先好冇？係啦。唔緊要，你企喺嗰邊，嗰邊。喺度啊！嚟啊！啊，小姐，新年先好冇？我哋嚟啊嘛！恐嚇啊嘛！咁勁個巴閉嚟啊！嚟啊！行埋啲啊！嚟啊！嚟啊！夠高嘛係咪啊？嚟啊！係咪唔夠高啊而嚟家？啊！嚟啊！咁勁啊！咁勁咯你！影啦影啦，你唔好篤到我啊！我報咗警。啊，小姐你等陣。我報咗啦，我已經報咗啦。有人你報嘅，你老公督埋你啊！自己篤埋嚟，同我篤埋嚟。企度，唔使同你嘈啊，唔使同佢嘈，我會搞噶啦。唔係啦，我有個3歲嘅女，好開心。拿個書包喺度。聽我講得唔得啊？如果唔得，慢慢演繹我先。啲人俾我。咩事啊？嗱，跟住咧，我就你攔咗都冇用㗎。小朋友3歲啊，我又冇喐。跟住我知道你做緊嘢，好唔好？撞你做嘢係點做？跟住咧就啤住，即係好難。咁好似你同埋啊，好唔係咁嚟做嘅。呢邊我捉住，即係你好有好大。即係我覺得一個14歲嘅小朋友，佢嘅反應係好大。咁因為我喺隔離嗰邊，咁我即係咩事？因為佢即係你見到佢係點㗎啦？係你見到係點㗎啦？咁講真啦，我4歲嗰個，我由於按起來我出面咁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咁樣，我相當。